做雞啊，如果你滾水再去落鑊咧，咁再好嘅雞肉啊，都會俾你糟蹋晒嘅。咁整雞到底啊，應該凍水落鑊啊，定係滾水去落鑊咧？嗱，好多朋友仔都中意食雞係咪？但我夠膽講啊，99%嘅人咧搞錯晒啦。自己響屋企整雞啊，嗱，加乜嘢配料其實真係唔緊要嘅，你只要記住我呢個方法啦，你整出嚟啲雞啊，皮脆肉滑，香氣撲鼻，等人啊食過都翻尋味啊。就算係一啲配料都冇放嘅嗰啲白切雞啊，成屋企人都爭住嚟食嘅。大家好啊，我係李老眉啊。嗱，我屋企咧從我爺爺嗰代開始啊，就整呢一個鹽焗雞噶啦，傳到我呢代啊，都差唔多60年咯噃。為咗保證呢個口味嘅純正咧，我哋冇開過其他分店嘅，手藝唔外傳噶。好多老顧客嚟到我哋呢度啊，真係從細食到佢結婚，再食到佢而家做咗人嫲嫲爺爺，仲帶埋啲孫仔孫女嚟食嘅。好多人覺得話做雞好簡單噃，但我爺爺係咁教我嘅。做雞又唔難，但係咧你可以將隻雞整得好就真係好難。人一世物一世啊，用心做得好每一隻雞更加之艱難啊。今日咧我就將我哋屋企人做鹽焗雞60年嘅經驗免費分享俾大家。如果你整出嚟啲鹽焗雞硬係甩皮甩骨，仲鞋濕濕，俾你屋企隻旺財都唔食啦係嘛？你記得我呢3個細節，尤其是係最後一個啊。嗱，等你睇完我呢條視頻都能夠整得到好似我哋咁樣皮脆肉滑嘅雞肉嘅。嗱，今日咧我就以我哋屋企嘅金漆招牌呢個鹽焗雞為例，將呢個方法免費分享俾大家。需要幾分鐘時間就可以整到鮮嫩多汁、香氣撲鼻嘅黃金鹽焗雞啦。記得同我點翻個唔使錢嘅小紅心同大拇指，方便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仲揾得到我呢條視頻。第一步將呢隻睇落去唔係幾乖嘅雞洗乾淨之後，放一個療程嘅鹽同隻雞做個全身嘅按摩，咁樣不單止可以去除雞皮上面嗰啲污糟邋遢嘢，仲可以同佢鬆下筋、化下皮，更加之入味嘅。沖洗乾淨之後，就用半隻新鮮嘅檸檬捽勻佢全身，咁樣嘅好處咧係去除嗰啲腥味嘅同時，增加一層檸檬嘅清香。第二步，拎起一壺滾水，兜頭兜面淋落隻雞度，等啲雞皮收縮緊致，咁樣咧就係啲雞皮Q 彈爽口嘅一個秘訣嚟嘅。第3步嚟啦，隻雞好唔好食咧？關鍵在於呢個鹽焗雞粉嘅選擇。你只要往雞裏面加少少鹽焗雞粉，其他嗰啲乜嘢鹽味精糖都唔再放噶啦。然後接住落嚟加一殼96年本地畢業嘅花生油，捽勻佢全身。記住雞肚裏面都捽勻佢然後等佢瞓翻20分鐘。之後咧，電飯煲底度搽一層油，鋪一層薑蔥，防止黐底。將隻雞放落去，倒入剩低嗰啲醬汁，一滴水都唔使俾。按正常煮飯件，大概40到50分鐘之後，大功告成，有得食啦。關鍵咧就呢個鹽焗雞鹹香度係經過我哋無數顧客一致好評調配出嚟嘅一個黃金比例。佢個顏色好靚仔色香味俱全好多顧客嚟到我哋鋪頭裏面食完之後咧，都帶翻幾包呢一個鹽焗雞粉翻屋企噶，自己做都可以做到鮮嫩多汁、色香味俱全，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嘴嘅一個鹽焗雞嘅。如果話你哋唔知道我呢一個秘製嘅鹽焗雞粉響邊度買得到，你可以咧點擊我左下角頭像呢度，裏面有個商品櫥窗趁住我哋而家搞活動噃，帶翻啲翻屋企試下，整俾你屋企嗰啲太子仔太子嘢食啦。